0.5個喎。你咁唔錯晒，你係咪就一句一句？撳機點會0.5啊？0.8乘0.5係0.4啊嘛，一減0.4係0.6喎。喂你啊，咁啊第二條啦，第二條我仲有啊，Sir。咩啊？俾你睇下啦。唔好住啊，唔好住啊，講晒先。掉咗要。嗱咁咧就呢度有樣嘢咧叫 wind turbine 啊，嗱呢啲咩嚟嘅咧？即係風能驅動嘅渦輪嗰啲咁嘅嘢啦，其實都唔使理佢嘅。嗱咁咧佢總之咧就講緊形容嗰樣嘢叫咩 operates at full capacity。我當你一隻字都唔知講乜啦，我當你一個字都唔知講乜，冇乜所謂啊！你認得啲重複嘅字眼就得㗎啦。0.85，總之咧一嚿 wind 嘅嘢啦，跟住進行藍色呢個動作啦，機會就係0.85啦。咁而家佢講乜嘢咧？有3嚿咁樣嘅turbines 啊嘛。嗱3嚿嘢啊嚇，咁即係話咧應該有3個概率嘅，3個概率。嗱咁跟住啦，你睇下 part A 啦。嗱 part A， 嗱咁你見到啦，又係3個咁樣嘅 turbines 啦 ，full capacity 啊嘛。我當你唔知咩意思啦，你起碼見到重複嘅字眼啦。你見到啦，紅色間低咗，重複字眼嚟㗎嘛。咁佢 A 啊嘛，一嚿嘢做呢個行為就0.85啦。咁而家要3嚿嘢都做呢個行為啊嘛，係咪？嗱咁我當你呢個叫做一嚿我叫 T 啦，好冇？嗱 T1咧又要做嘅，T2又要做嘅，T3又要做㗎嘛，係咪啊？咁呢啲係 N 啦，N 啦。嗱咁你一個係0.85啦，下一個又0.85啦，再下一個都係0.85，N 嚟㗎嘛，乘晒佢咯。嗱咁你自己撳一撳 K 啦，0.85三次方。嗱咁啊留意人哋叫你點樣答啦，4個 DP 啊嘛，4位小數，紅色字4位小數。嗱如果冇叫你嘅就2位，叫你嘅就跟啦。嗱原本咧佢係0.614125嘅，咁咧你第4個位係呢個1啊嘛，下個叫2，使唔使進位啊？唔使啦，咁咪0.6141咯。好啦，咁 part B 啦，頭先相反嘅嘢都唔記得做添。嗱，你一個咁樣嘅 turbine 啦，唔知咩嚟㗎啦，當佢係做到嗰個動作嘅係0.85啊嘛，佢做唔到嘅係咩啊？1減0.85就係0.15啦。咁你自己預先可以算草都自己做定呢啲嘢先啊嘛。嗱，咁跟住你到 B 啦 ，B 咧佢就話只有一隻係做呢個動作啊嘛。Only one 啊嘛，你又見到 full capacity 啦，即係佢頭先講嗰個動作啊，即係呢個動作嘅價值係0.85啊嘛。咁你話得一隻喎，得一隻做到，一隻做到咁即係其他2隻做唔到啦。咁咪又係嗰啲情況，即係情況1啦，第一隻做到，第2隻唔得，跟住 and 第3隻唔得啦。呢個情況1，情況2啦。唔使咁多 T 啦。情況2係第一隻做唔到，第2隻做到，第3隻做唔到啊嘛。情況3啦，第一隻做唔到，第2隻做唔到，第3隻做到。呢個係得一隻嘅意思啊嘛。嗱咁咧就列式啦。第一隻做到0.85，and 係乘啦。第2隻做唔到0.15，and 第3隻做唔到乘0.15。我話係加啦。第一隻唔得0.15，第2隻得0.85，第3隻唔得0.15。你睇下抄書咁抄咋？我話咪加咯。第一隻唔得0.15，第2隻唔得0.15，第3隻得0.85。咁等於啦。嗱0.85，但係咧你留意下，其實呢3嚿嘢咧嗰啲數值一樣噶嘛，都係有一個0.85同埋2個0.15乘埋嘅。嗱咁你乘埋啦，就係0.3825啦，0.3825得唔得啊？重點在於理解，重點在於理解。抄唔切唔緊要嘅，你係咁樣影一影啦，同埋我自己都
錄影緊㗎啦。咁我之後擺上網啦，咁你哋可以聽啦。總之唔好俾抄嘢導致到你明唔到成件事，OK 嘛？你之後會有得睇翻嘅，係啦，我而家會錄低佢嘅。嗱，咁第三 A 啦，第三 A，第三 A 咧就數嘢啦 ，How many four-digit numbers 啊嘛，數嘢，喂，四位數，即係咁啦。嗱，four-digit 係位啊嘛，四位數，嗱1、2、3、4，好啦，咁咧佢就話 from 啊嘛，由啦，由1、2、3、4、8。嗱，呢度有幾多個數先？5個數啊嘛，呢度有5個，我哋要砌4位啊嘛，5個數砌4位，好啦，咁跟住又係問我哋嗰兩個問題啦。第一，可唔可以重複啊？得唔得啊？可以重複喎，咁所以你唔可以用 PC 啊嚇，重複得嘅就唔用得 PC 噶啦，重複得啊嘛，唔用得 PC。嗱咁所以啦，咁你就要逐個位看待啦，逐個位看待。嗱，咁你而家將呢5個數砌入呢4個位度啊嘛，可以重複啊嘛。咁即係話第一個位有幾多個選擇俾你啊？嗱，1、2、3、4、8都有得揀啊嘛。咁呢度有幾多個數啊？5個咯，即係話第一個位有5個候選佳麗可以放入去嘅。咁第二個位都係啦，可以重複噶嘛。第三個位又係，第4個位又係。喂，你而家砌數啊嘛，咁即係話咧，每一格你都要放嘢入去啦。呢個 and 定 or 嚟㗎？and 嚟㗎，要記得啦。乘啦。經過一輪心算咧，625嚟嘅。好啦，咁咧就到 part B 啦。嗱，都係嗰句啊，抄唔切唔緊要啊嚇，會俾翻你睇嘅之後。嗱，咁咧跟住佢就話4位啦 ，even numbers 喎，記唔記得咩叫 even 啊？呢個字唔識咧做唔到啦。係啦，聽到雙數。雙數嘅數字有咩特徵㗎？睇個位數啊嘛。個位數一定要係乜嘢啊？係啦，個位數一定要係雙數，咁成個數先係雙數噶嘛。咁所以咧，呢個4位數咧，嗱你頭3個數係正常嘅，都係可以揀1、2、3、4、8、1、2、3、4、8、1、2、3、4、8。但係最後嗰個咧就嚴格啲啦，你只能夠放呢個嘅2、4、8啫。咁所以啦，佢哋嘅選擇分別係5個啦、5個啦、5個啦。同埋3個 and 啊嘛，乘晒佢咯。乘完之後375，就係咁啦。好。差唔多就係影一影啦，我想盡量講多啲題目啦。好嗱，咁咧就第4條啦，又係數嘢啦。嗱，見到一大堆唔知咩嘅字，唔緊要嘅喎，認重複嘅字啫嘛。嗱，你見到呢度有15啦，我當你唔知咩叫 teachers 啊，你起碼認一認15個乜嘢先啦。好啦，跟住後邊5個唔知乜嘢。哇 administrative 咩嚟㗎？唔知喎，你認一認先啦，冇所謂㗎，認下個字先。好啦，咁你而家咧就揀乜嘢咧 ？select 啊嘛，選擇4個 members。嗱 members 你知啊 ，members 咧就係成員。咁即係話咧，而家做緊啲乜嘢咧？有15個叫做 teachers 嘅物體，有5個叫做 administrative 嘅物體。好啦，我哋而家 select 4啊嘛，揀4個人出嚟。咁揀4個人出嚟有咩條件啊？佢就話有3個 teachers， 一個咧就係 administrative 喎。咁所以你需唔需要知道佢係咩意思先？根本上你就唔需要知道佢點解嘅，因為你認得相同嘅字眼啊嘛。15個 teachers 揀3個，5個 administrative 揀1個啊嘛，明白嗎？好啦，咁跟住 order 係乜嘢咧？order 即係次序啊。
order 即係次序。not important 咋？咩叫 not important 咋？係啦，不重要。嗱，次序並不重要啊嘛。嗱，冇次序，同埋呢啲人嚟噶嘛，人當然就唔會重複啦，係咪？嗱，冇次序冇重複，用乜嘢啊？係啦，用 C 啊嘛，用 C。嗱，咁你而家要做兩件事，揀 teachers 15 C 3，然之後揀 administrative 5 C 1。嗱，咁你而家兩樣嘢都要做噶嘛，成個 N 字擺咗喺中間啦，咁咪成咯。嗱，呢個咧冇計數機我都搞唔掂啦，撳機先，15 C 3乘5 C 1，乘咗咧就有2275咁多個組合嘅。嗱，咁啊5分啦。好嗱，咁啊繼續咯喎。嗱 limit 啦。limit 咧就有啲咩要注意咧？咁啊，嗱，平時教你咧做 limit 注意分母唔零得，分母唔零得，即係任何數都唔可以除零嘅。好啦，咁你咪睇下呢度有冇可能有個分母係出現零？喂，大佬，呢個根本都唔係分數嚟嘅，又點會有分母呢？咁所以呢度冇問題啊，完全冇問題嘅一樣嘢。嗱，冇問題就可以照代啦，冇問題，直接代啦。咁所以啦，你咪直接代咯，4乘 x 嘅2次 x 代2，綠色呢個啊。好啦，咁跟住減8乘 x， 即係8乘2。加5啦，哇，咁啊5分啊，有冇咁着數啊？啊，仲要心算到嘅5嚟嘅。好，得未？嗱，得嘅話咧就第6條啦，未得就盡快影咗佢。我都錄緊片㗎啦，其實。好啦，嗱，咁啊第6條新嘢嚟㗎吓。咁啊，佢無端端白事出現，今年咧都有機會啊，打粒星俾佢。嗱，分母，嗱，我哋要注意一樣嘢，嗱，你見到咧，而家 limit 嗰嚿嘢咧，好奇怪啊，嗬，無限啊 ，x 漸長無限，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 x 咧係一個超級無敵、超巨大嘅一個數。x 好接近無限嘅時候，咁呢條咁樣嘅分數究竟會變成啲乜嘢？嗱，首先咧，我哋要知道一件事，就係我當啦，譬如啦，3除4、3除5、3除6，嗱，我純粹問你啫，呢3個數邊個最細啊？呢個最細啊嘛，係咪啊？好啦，咁我俾多一個啦，3除9999。邊個最細啊？係啦，咁所以我哋知道嘅嘢咧就係分母越大嘅時候，咁成個分數就越乜嘢啊？啊，分數就越細啦，明啊？嗬。咁如果分母係一個大到黐咗線、變態無限嘅一個數咧，即係超級無敵巨大，咁成個分數會變咗啲乜嘢啊？嗱，舉個例啦。譬如阿 Sir 發一達啦，阿 Sir 好有錢而家，1億蚊，1億蚊，咁啊你全班分，咁啊好開心啦，係咪？咁每人分到好多錢啦。啊，今次唔係啦，阿 Sir 慷慨嘅，1億蚊，成個 Ivy 分，成個觀塘 Ivy 分，咁你哋會分得少咗啦。好啦，我唔係啦，成個香港分700萬人分到嗰1億蚊，咁每人分得更少啦。好啦，咁我而家話成個地球嘅人都去分到嗰1億蚊啦，咁啊超少啦，係咪？每人分幾毫子。我話唔單止人類啦，成個地球嘅貓貓狗狗啊、烏蠅曱甴全部都有得分嘅。哇，咁啊即係幾乎每人都分唔到任何錢啦，係咪？咁即係咩意思啊？分母越大啊，成個分數咪越細咯。當個分母係無限，即係有無限個人分錢嘅時候啊，咁每人就分唔到錢啦，就零咗啦。
明啊嗬？分母越大，分數就越細，即係話越多人分同一個錢啊，咁每人分嘅錢就越少啦。當有無限個人分錢嘅時候，每人就分唔到錢啦，即係等幾乎冇錢嘅意思啦吓，嗱咁咧，即係話見到呢啲咁樣嘅分數啦，跟住箭嘴指向無限啦，咁我哋點做咧？其實我哋要透過一樣嘢啦，就係話任何一個數啦，即係一個分數，只要個分母係無限嘅話咧，咁成個分數就零咗啦。咁呢個係你要認知嘅嘢，個分子係乜都好啦。只要你除一個超級無敵巨大嘅數，咁佢就會傾向係零啦。咁所以我哋點樣做咧？我哋要用一個叫做抗分嘅方法啦。嗱，咩叫抗分啊？或者叫係啦抗分啦。嗱，譬如啦，我哋細個做分數，譬如2/3啦，2/3，我想問下。即係我哋細個做抗分，其實咧有冇聽過類似啲咁樣嘅嘢啊？當我哋分子同分母成同一個數咧，個答案會唔會變㗎？即係15/10啊，係咪一樣㗎？一樣啊嘛，小學知識嚟嘅。嗱，你下邊乘5，上面都乘5，咁啊變成15/10啦，成個數值係唔變嘅。係啦，咩意思咧？譬如10個蘋果5個人分。同20個蘋果10個人分一樣噶嘛，係咪啊？即係你個蘋果數量又雙倍啦，分嘅人數又雙倍啦，其實每人分到嘅都係一樣嘅。咁而家咧，我哋嗰個 x 係一個超級無敵巨大嘅數，咁我哋就企圖做一啲分數，個分母嘢係無限嘅。咁呢個咧就你需要記一記啦。咁點樣做咧？我哋就睇下邊一個係最大嘅 x 嘅次方。你見到咧呢啲咧係 x 嘅2次方嚟嘅，佢係最大㗎，佢嘅影響力係最大嘅。嗱，咁我哋點樣做咧？嗱，以下嘅嘢咧，你好似見到啲邪術咁啊，又係。嗱，咁咧我哋就用一樣嘢咧去將佢通分母，或者抗分啊，用啲乜嘢咧？就用1/x 2次啦。哇，複雜咯！呢嚿嘢，我哋用佢嚟抗分，嗱，咁我都明嘅，即係你第一次聽咧係辛苦嘅，聽呢一條，咁所以我錄咗佢噶啦，你重播啦。嗱，咁咧就點樣做咧？原理就係我哋咧用呢一個嚟抗分嘅話咧，咁呢個1/x 嘅2次方咧係可以乘俾呢個成個分子啦，然之後下邊呢個啦，亦都可以乘俾成個分母啦。咁會發生啲咩事啊？嗱，5嘅 x 2次方除 x 2次方啦，咁啊得返5啦，係咪？好啦，再加啦，3乘 x 啦，再 over_x 2次啦，就變咗3/x 啦。後邊啦，減2/x 2次啦，咁啊直接減2/x 2次啦。嗱，聽咗先，之後咧你再睇下個效果咧，你就大概明㗎啦。好啦，睇樓下啦，樓下咧就2x 2次，咁啊除 x 2次啦，得返個2。好啦，減 x 除 x 2次啦，咁 x 同 x 2次約咗啊嘛，咁咧就係減1/x 啦。好啦，咁跟住再加4除 x 2次啦，咁咪4除 x 2次咯。嗱，咁樣做咧，就首先第一件事你要接受嘅就係我哋用呢個嘅最大嘅 x 次方嚟做咁樣嘅抗分，即係1/最大嘅 x 次方嚟做抗分。抗分完之後咧，你見咧就會變咗做咁樣啦。變咗做咁樣嘅好處係乜嘢咧？你睇下呢度呢個分數、呢個分數、呢個分數、呢個分數，樓下都有 x 噶嘛，甚至乎係 x 嘅2次方啦。咁即係話咧，當呢個嘅分母去到超級巨大嘅時候，因為而家 x 係超級巨大啊嘛 ，x 好大啦 ，x 好大 ，x 好大 ，x 好大，其實呢度4個分數都會點啊？呢4個分數嘅分母都係超級巨大啊嘛。咁即係話個分母非常非常大嘅時候，成個分數就會變咗0咯，成個分數就會變咗0啦。咁所以咧，呢個約咗變0啦。
呢個約咗變零，呢個約咗變零，呢個約咗變零，奇交係啊。嗱咁咧就好似黐咗線咁啦，咁啊變咗5/2啦。因為個問題係乜嘢咧？嗱，講多次點解我哋要咁做啦？因為你睇翻條題目，如果 x 係一個超巨大嘅數嘅時候咧，咁你見到分子成個又係超巨大，分母又係成個超巨大，咁兩個超巨大嘅數除埋出嚟咧，我哋唔知佢等於乜啊？咁所以我哋就想辦法約走越多嘅 x 越好啦。咁我哋點樣去做咧？咁我哋就攞 x 最大嘅次方。嗱，呢個有2次、有1次、有普通數字。咁最大嘅係當然2次啦。咁即係話我樓上又攞 x 2次嚟約揀，樓下又攞 x 2次嚟約揀。約完之後咧，個新嘅分子同埋新嘅分母就喺度啦。咁由於我哋會出現一啲好細小嘅分母啦，呢啲分母全部都係 x 嚟嘅。咁當嗰啲 x 咧好巨大嘅時候咧，呢4個細細粒嘅分數咧就會零晒啦，因為分母好大啊嘛。咁你零晒嘅時候，咁啱咪得翻啲數字咯，5/2，咁就係咁樣啦。我明白都有啲難接受嘅，咁但係佢咁樣出現咗，咁我冇辦法啦，唯有教埋你，因為筆記都冇啊，咁啊好彩俾你做定先啦，就係咁啦嚇。點解會變零嘅？點解會變零？因為同一個數啊，超多人分啊，咁每個人咪幾乎分唔到錢咯。哦，因為佢本身已經係冇。係啦，即係譬如啊。分到冇啊！係啦，譬如啦，我又係嗰個例子啦。我10蚊，你哋分嘅時候已經分得少啦。如果10蚊成個香港分咧，個分母咪好大咯。咁每人幾乎分唔到錢咯，就係咁咯。呢個就係最簡單嘅原理啦。越多人分同一個錢，咁每個人分到嘅就越少啦。當無限個人分嘅時候，咁每人咪幾乎分唔到錢咯，或者少到微不足道咯。好啦，咁跟住咧就到呢個嘅7A 咯喎。反正一見到無限就係1/x 2/1。係啦，冇錯啦。當你1/一個無限嘅數，佢就會係零咗咯。嗱，咁咧就睇7A 啦。7A 咧佢話有4 types of cookies 啊嘛。嗱，呢啲數嘢嚟嘅。嗱，咁啊4款曲奇啦，4款曲奇，佢係邊4款都唔重要啦，1款、2款、3款、4款。好啦，嗱，咁啊4款曲奇。咁而家咧你就話 2 types of cookies pack 㗎嘛，咁即係咩意思啊？有4種嘅曲奇，我哋將2種擺入一個袋啊嘛 ，2 types pack in a bag 啊嘛，4款曲奇擺2款入去。好啦，咁而家嗰4款曲奇擺2款落去，次序重唔重要啊？次序並不重要啦，我揀2個擺落袋啫嘛，即係譬如你而家。你帶嘅背囊出街，你擺邊樣嘢入去先冇問題噶嘛？都係嗰2樣嘢喺個袋入邊啫。好啦，而且佢唔會重複嘅喎，因為你見呢度都冇重複嘅嘢嘅。如果重複咗就唔叫擺2樣啦，叫擺1樣啫嘛。嗱，冇次序，亦都唔會重複嘅，用乜嘢啊？係啊 C 咯，咁所以 Part A 就4C2咯。咁啊，等於6啦。好啦，咁跟住咧就 Part B 啦。Part B 咧，你見到 password 啊嘛 ，password 次序重要啦，係咪？密碼都講過好多次啦，1、2、3、4同4、3、2、1係唔同啊嘛，密碼。咁所以咧係有次序嘅嘢嚟嘅，有次序。好啦，咁跟住再睇下個密碼由咩組成啦，3個 digits 啦，5個 letters 啦。嗱，咁你咪照樣睇咯，3個 digits， 1、2、3。嗱，3個 digits。好啦，嗱呢度係 digits 啦。好啦，咁跟住佢話有5個 letters 啊嘛，1、2、3、4、5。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後邊咧講咗啲字眼俾你嘅喎，可唔可以重複啊 ？Neither digit nor letter 啊嘛 ，can be repeat 啊嘛。嗱，咁你希望你記得啊 ，neither nor 啊，即係大家都唔係咁解啊嘛。冇 digit 冇 letter 可以重複啊嘛，冇 digit 冇 letter 可以重複，咁即係唔可以重複啦。嗱，你有次序，但係唔可以重複，請問用乜嘢啊
係啦，冇錯啦，用 P 咯。好啦，咁而家你處理 digit 先啦。digit 本身有幾多個啊？唔係9個啊嚇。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 digit 俾你揀㗎？10個啊嘛，除咗1、2、3、4、5、6、7、8、9之外，仲有0啊嘛。好啦，所以10個 digit 擺落3個位度，唔可以重複，次序係重要。10P3。好啦，26個英文字母放入5個位度，26P5咯。嗱，咁 password 嚟㗎嘛，你每個位都要放嘢㗎 ，and 嘅關係乘。咁所以啦，10P3乘26P5，哇，超大！嗱咁咧，你會計到一個5、6、8、3、3、9、2、0、0、0。正常嘅密碼通常都係好大嘅數㗎啦，咁先難撞啊嘛。如果咁易撞，作個密碼嚟做咩啊？好嗱，咁啊呢一條都講完啦。咁啊第8題咯喎。第8題，咁啊普通嘅算式嘅運作啦，咁啊你哋嘅大功課都有啦。Part A 將兩條算式相減 ，f(x) 咧俾個括號佢，2x 3次加 3x 加1，咁跟住人哋話減啊嘛，咁你咪減咯。g(x) 俾個括號佢，x 3次減 4x 減2。好啦，每個括號睇下前面有冇嘢啦。第一個括號前面冇嘢嘅，當係正。咁所以啦，個括號入邊嗰啲符號咧保留，2x 3次加 3x 加1照抄。但係啦，第二個括號咧，你見到有個減喺前邊喎，咁所以啦，入邊嘅符號就要調轉晒啦。嗱 ，x 3次本身係正，要變負啦；4x 本身係負，要變正啦；2本身都係負，要變正。嗱，所以咧，你見因為上邊有個咁嘅減號。咁所以咧，紅色嗰啲符號就係咁樣走出嚟㗎啦，要全部調轉嘅。好啦，同次方同數字同次方同字母先可以加減減㗎嘛。呢度2x 3次有個減 x 3次喎，2減1咪1咯。好啦，睇下 x 啦 ，x 咧有個 3x 啦，有個加 4x 啦，咪加 7x 咯。數字啦。數字有個1，有個2，加嚟㗎嘛，3咯，咁就做完啦。好嗱，咁跟住咧就到 Part B 咯喎。咁 Part B 咧就除咗加之外咧，但係你加之前個 f(x) 要乘3啦，個 g(x) 要乘2啦，照寫嗱3乘 g(x) 就3括號。x 4次減 x 2次減 5x 加1，好啦，跟住加2乘 g(x) 啊嘛，所以加2啦，括號 x 3次減 x 2次加 x 加1。我想知個好唔嗱，咁跟住咧就個3啦，乘入去個括號度啦，就逐個乘3啦。好啦，咁所以3乘 x 4次就3x 4次啦。3乘負 x 2次，負 3x 4次；3乘負 5x，負 15x； 3乘1，3。嗱，第一件咁樣走出嚟嘅。好啦，第二件啦。咁啊，2乘入去每個數度啦。咁第一個啦，2乘 x 3次，2x 3次。慢慢朗讀啦，寫出嚟啦，直接。嗱就係咁啦。嗱咁啊，同數字同次方嘅先至做到啊嚇。咁你睇下 x 4次喎，除咗個3x 4次之外，仲有冇其他 x 4次啊？冇啦，所以冇得加減啦。直接抄出嚟。好啦，三次方都係得佢一個啫，只有呢個2x 3次，抄出嚟，冇嘢做啦。好啦，但係 x 2次有兩個喎，分別就係負 3x 2次啦。跟住再減呢個嘅2x 2次啦。嗱，本身你負3，再要減2喎，負5啦，x 2次。
好啦，到普通 x 啦，有個減15，有個加2。嗱，減15再加2咪減13咯。好啦，最後啦，有個加3，有個加2，變咗加5啦。就係咁啦。好，咁跟住咧就去到呢度啦。嗱，呢條咧第9條咧，你都幫我打粒星落去啊嚇，尤其係 A part 啊。嗱，因為咧呢度咧有個新嘅字啊，有個新嘅字。嗱，咁咧就係呢一個 divisible 啦。divisible 咧個意思咧，即係話可以整除啊，可整除。可整除。嗱，咁即係話咧，你前面有條式啦，叫做3x 3次再加乜乜乜乜乜嗰條式啦，可以整除啲乜嘢啊？3x 減2。咩叫可整除啊？可整除即係話有冇餘數啊？即係8係可以整除2噶嘛？8可以整除2嘅，8除2就等於4啦。有冇餘數啊？可以整除嘅嘢，可以整除嘅嘢冇餘數啊嚇。冇餘數嘅，嗱咁樣知道先。咁即係話咧，你前面3x 3次嗰條式咧，除呢個嘅3x 減2係冇餘數嘅，而且咧個答案叫做 x 2次加4x 減1，即係已經直接俾咗你㗎啦。咁嗱，人話翻譯啦，佢講緊啲乜嘢咧？就話當呢條咁樣嘅算式除咗我哋嘅3x 減2之後。咁咧，我哋嗰個答案叫做 x 2次加4x 減1，即係咁啊，冇餘數啊。好啦，咁跟住咧，人哋就話叫我哋 part A 咧，你望落去，咦？點解好似冇乜關係，但係又好似有啲關係咁咧？嗱，咁你見到啦，佢想我哋拆呢兩個括號 x 2次加4x 減1。乘呢個嘅3x 減2，唔好理啦，拆咗啲括號先。嗱，兩個括號喎，點樣拆啊？逐過嚟。首先 x 2次乘過去個括號度先，跟住加4x 又乘去個括號度，減1又乘去個括號度。逐過嚟啦 ，x 2次乘去個括號，加4x 乘去個括號，減1乘去個括號。咁啊變咗啲咁嘅嘢啦，即係話咧，我哋而家將綠色嘅每嚿嘢都乘俾隔離啦。嗱，咁啊呢度就唔難做嘅，小心啲就係噶啦。咁 x 2次再乘入去啦。好啦 ，x 2次乘3x 就係3x 3次啦。x 2次乘負2即係減2x 2次啦。好啦，加啦，4x 乘3x 即係12x 2次，跟住4x 乘負2就負8x 啦。然後啦，就咁個負配個3x就係負3x 啦，然後就咁負配個負2，咁啊變咗正2啦。咁啊，等於啦，3x 3次得佢自己啫嘛，照寫。到 x 2次啦，有個減2，有個加12，咁即係加10啦。x 2次，好啦，到普通 x 啦，減8減3，即係減11。數字只有加2啫，寫出嚟。好啦，嗱，咁我哋乘完呢條數啦，咁你發覺啲乜嘢先？你發覺咧，佢而家呢兩個括號分別係乜嘢嚟㗎？
第一個括號 x 2次加4x減1，其實咪就係我哋題目一開始講嘅嗰個除法嘅答案咯。第二個3x 減2啦，咪就係除嗰隻嘢咯。見唔見到啊？嗱，呢個綠色對呢個綠色嘅，呢個灰色對呢個灰色嘅，明啊？嗬。然後乘出嚟嘅嘢咧，見唔見到都係同題目嘅第一句咧係好似樣啊？用藍色嚟對啦，藍色嘅呢一隻咪就係藍色嘅呢一隻咯，見到嘛？嗱，講多次啦，而家人哋話嗱，望住出邊我隻手指啦，因為我朗讀出嚟冇意思啊，你睇住我手指啦。嗱，你而家題目就講緊呢一條式除呢一條，就等於呢條啊嘛。咁 part A 做緊啲乜嘢先 ？part A 就話將嗰個答案乘翻除人哋嗰個數啊嘛，即係綠色呢個除翻乘翻藍色呢一個。咁理論上咪就係佢咯，係咪？因為佢除佢就等於佢啊嘛。咁所以呢兩個乘翻埋就應該係佢啦。咁所以你都見到啦，乘埋咪就係同呢個幾乎一樣樣咯，係咪？大家都有3x 3次，大家都有10x 2次。咦，係個 x 唔同啦。題目嗰個叫 kx。我哋嗰個叫負11x，跟住最後大家都有個加2啦，明啊？嗬，你乘翻出嚟幾乎咪即係應該要係同一樣嘢嚟㗎。嗱，即係咩意思啊？如果人哋話8除4係2喎，我當你唔識啦，係咪？如果我哋知道8除4係2喎，喂，咁2乘4應該係乜先？應該要變翻8㗎嘛，即係乘除係相反㗎嘛，係咪？負5嚟嘅。嗱，咁所以如果你知道餘式定理點樣做咧，你就可以慳翻一條嘅長除啦。呢個負2。咁我用長除都計到負5咧，慳時間。都啱嘅，都攞到滿分嘅，不過你要用多好耐咯，同埋計數嘅繁複程度就煩啲咯。咁啊幾時用長除咧？咁啊即係雖然你幾時都用得長除嘅，咁但係如果佢淨係問你 remainder，你唔會做咁多嘢俾佢噶嘛。咁跟住下邊啦，下邊就真係長除啦，又 quotient 又 remainder， 同埋除嗰條式咧係複雜嘢嚟㗎，你見呢個二次方嚟㗎嘛？咁你攞咩調轉啫？你攞2定係攞負2調轉啫？唔知㗎嘛，係咪？即係除嗰嚿嘢啊，稍為複雜咧就唔可以用餘式定理㗎啦，咁啊直接長除。唔識啊！咁咧嗰個被除數抄翻入去 x 4次，然之後你見冇 x 3次㗎嘛？冇 x 3次，我哋咧嗰陣就話留個空位俾佢，減 7x 2次，減 3x 加2，除人哋嗰隻咧 x 2次加 2x 減2。好啦，咁我哋除法嘅第一步就係睇第一項啊嘛 ，x 4次同 x 2次，睇下佢哋相差幾多啦，幾多倍？咁 x 2次乘啲乜嘢先係 x 4次啊？係啦 ，x 2次乘 x 2次先係 x 4次噶嘛。我咁樣寫啦 ，x 2次你要乘個 x 2次先出 x 4次噶嘛。所以咧我哋爭嗰嚿嘢咧。都係咁啱叫 x 2次啦。咁既然叫做 x 2次，我哋就擺翻喺2次嘅上邊。好啦，咁跟住點樣呢？我哋就將呢一個嘅 x 2次乘翻嗰條式啦。即係黃色呢個算草嚟嘅。咁所以咧 x 2次乘 x 2次就係 x 4次啦，跟住 x 2次乘正 2x 就係正 2x 3次啦。好啦 ，x 2次乘負2，咁啊負 2x 2次，咁跟住畫條橫線，減啊記得係減啊。好啦 ，x 4次減 x 4次冇咗啦。跟住隔離啦，灰色冇嘢噶嘛，冇嘢當0，冇嘢當0，0減2x 3次就係負2x 3次啦。
好啦，你再睇下嗰啲 x 二次咯喎，負七減負二，負七減負二即係負七加二，即係負五 x 二次。好啦，咁跟住咧拉埋隔離嗰個負三 x 落嚟啦。嗱，咁咧就走完一次流程啦。好啦，咁啊走第二次流程啦喎。咁我哋而家咧要睇嘅咧就係第一項啦。第一項咧就係負二 x 三次同埋 x 二次啦，爭幾多倍啊？x 二次乘啲乜嘢先變做負二 x 三次啊？係啦，嗱咁咪爭個負二 x 咯，爭個負二 x 啊嘛，咁所以負二 x 就擺喺度啦。咁跟住又做下個乘法啦，負二 x 乘翻個括號度。喂，有同學問點解減啊？頭先你做普通數字嘅直式都係減噶啦，你唔會加噶嘛？你諗翻小學純數字點樣做啦？係減噶嘛？嗱，咁啊，而家乘翻嗰條數啦。嗱，咁啊，負二 x 乘 x 二次，負二 x 三次啦。負二 x 乘正二 x， 咁啊，負四 x 二次啦。負二 x 乘負二，咪正四 x 啦。好啦，咁又減咯喎，減。嗱，咁 x 三次係一樣噶嘛，冇咗啦。x 二次啦，負五減負四。負五減負四即係負五加四，變咗負一。好啦，跟住 x 啊，負三減四，負七啦嚇。跟住拉埋隔離嗰個加二落嚟。好啦，咁啊最後一步啦，即係最後一個流程啦。咁我哋咧就睇呢個負 x 二次。同埋正 x 二次啦，咁你睇下要乘啲乜嘢咯喎 ？x 二次要乘啲乜嘢先係負 x 二次啊？爭個正負啫，負一咯。x 二次乘負一咪負 x 二次咯。咁所以啦，負一擺上邊。嗱咁然之後啦，又係啦，將嗰個負一乘呢個嘅 x 二次加二 x 減二，咁今次快啲啦，因為我哋夠鐘啦。負 x 二次減二 x 加二咯，咁你減翻條數啦，慢慢減啦，負五 x 咯，就係咁。好啦，前後嗰兩個都冇咗噶啦。咁所以啦，餘數係啲乜嘢啊？咪即係要答翻個答案先。答案叫 quotient 啦 ，Quotient。咁啊，等於 x 二次減二 x 減一 ，remainder 餘數，咁啊負五 x 咯。